嚇唔練啊唔練啊，我唔練啊，我以為你有練我落啊。如果你得閒嘅喺度吹下水都唔緊要嘅，真係嘅，溫叔喺度吹下水，真係嘅。我唔打 PK 嘅，我下晝我傾到4點零鐘，我去買餸噶啦，去做獎勵，今日唔係買餸。屌我口才唔係一般好㗎，吃龜住福。我正職我好高尚啊！我正職你馬傳啦，我正職嘅職業係好高尚一個職業嚟㗎。係啊，我知道口才好啊，經常打 PK 破唔到百啫就係。我破唔到版，我而家覺得破唔到萬都好似唔打啦嗰場 PK。好難講喎呢啲打 PK 啲嘢。阿全，我段位仲高過你啊！我知道啊，呢2個月你係可以啊，呢2個月啊，呢2個月係可以嘅，我知道。唉，唔好講，我啲經歷太多啦，好唔好？一做就知。以前就覺得好似好叻咁，而家唉，感謝各位路過大哥大姐嘅支持啊！期待繼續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大哥咁多嗰啲大哥支持，我哋去邊度食啊？我哋都係食百家飯嘅，係嘛？真係男主播真係食百家飯，真係食路過㗎咋。你自首你大佬守唔到你2個月。喂，我幾個大佬個個都守咗我1-2年喎。咁你冇威咯？係啊，你話咁啊係咪先？真係算咗仲好。你話一世之中喺直播生涯中守你，我都有，但係嗰陣風潮過晒啦，屌佢！係咪先？邊個冇啊？個個都有。所以做節目效果我都唔會話太過於過分咁去做，所以就係點講咧？翻叔你知啦，係咪先？揾住有2餐就算啦。真係有2餐算，唔係講笑。呢啲咁個，即係除非自己有一日咧可以，即係直播間有幾千人，或者我再另一個。阿全唔係睇小你，暫時嘅能力仲係好欠缺，你未有呢個控場嘅反應，同埋呢個直播嘅效果。我講嘅直啊。你好明顯睇你，尤其打急榜嘅時候，你口會震㗎。打急榜即係好緊張，嗰個勝利之差喺200-300票毫釐嘅時候，而撐榜嘅時候，你係震㗎，你冇嗰個底氣㗎。呢啲呢，即係呢就係又係一種節目效果啫，又係一種節目效果。多謝我森哥，森哥都來咗啊！多謝我森哥。做乜邊個送禮物俾我唔好啊？我順其自然，多謝你啊，順其自然。嚟多謝啊，多謝森哥啊！哇！全旺大佬得嚟喎，一見到全旺大佬就大 PK 嚟㗎咯喎。係啊，呢個唉唔好講啊，今個月啱。你唔使講啊，你啲醜事我全部知嘅，我成日經過你直播間聽到你講啲醜事嘅。冇問題㗎，以前就話笑啫，而家講嘅就係屌插乜啊！大家主播，而家講嘅係屌呢啲又唔係咩嗰啲上都係實力，能有實力就係實力，聽得明我意思未？你理得我點打？明白。只係我哋阿全就老實啲，攞住係人都知道個號，唔似我哋一樣有打嘅，我認嘅，嗰啲號你哋唔識啫嘛，屌有個號唔係好正常咩？歡迎樂兒啊，係咪樂兒？係咪琴晚嗰個啊？樂兒整對眼鏡大啊！樂兒衝對眼鏡快啲啊！唔好笑，唔好擘開口笑。入到來你都唔出聲，卡個燈牌唔使卡啦，你主播啊，整對眼鏡啦，好嘛？爐葱10蚊雞。有婆拉嚟，有撩婆拉，唔係婆拉係女仔，佢係一個比較有潛質嘅主播嚟㗎，你唔好講啊！阻唔阻你打 PK 嘅灣叔？邊度啊？阻唔阻你打 PK？唔阻，我而家執緊嘢，飲埋啲椰子水。我對健康要求好高嘅，食完嘢飲翻啲自己中意嘅嘢。我唔係點飲，即係我亦都中意飲你休閒嗰類嘢，但係我係好睇人嘅。我覺得如果有個
好嘅朋友可以傾訴心聲，因為我哋做主播好多心裡面嘅話想説嘅時候，哇！真係多謝我哋嘅樂兒小姐姐，多謝啊！阿全啱我個樣，令我睇到咧，阿全有時咧，你阿媽最後3秒到0秒，我最中意睇嗰個大佬手個大膽，多謝大佬，嗰個樣最係好笑嘅，阿全。咁肯定嘅。